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艾倫啊。今日艾倫咧帶大家嚟到咧寶山道咧睇個寶峰6799尺個5房5套嘅單位啊。頭先我行出嚟嘅咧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屬於我哋嘅私人嘅電梯 lobby。咁啊入到嚟單位啦，先介紹第一個客廳俾大家。咁其實咧分開有4個客飯廳㗎。咁啊先介紹嘅我一入門口呢個位置啦。咁佢已經有家私咧已經鋪排咗有4個佈局俾大家睇嘅。咁啊方便你招呼唔同嘅客人啦。好，先介紹其中一個會客廳啦。其實呢個會客廳咧非常之大嘅，同埋咧有啲人咧就話想揾呢個日落嘅海景啦。咁啊呢個寶峰咧絕對係冇介紹錯。咁啊望到咁靚嘅海景之餘啦，都會望到黃昏嘅日落海景。好，過到嚟飯廳啦，呢度其中一個飯廳，咁呢度咧已經放咗一個12人嘅大餐台啦，咁啊咁靚嘅吊燈啦，同埋呢個成個氛圍咧都非常之好啊！好，我哋參觀埋個廚房先。我入到嚟廚房呢個位置啊，已經配備咗10CEVO嘅酒櫃啦，同埋一個少少嘅備餐區啦。咁呢個廚房咧已經配備晒一個中島廚房啦，豪宅嘅標配㗎啦。同埋咧用緊最頂級嘅嘉麟黎嘅蒸焗爐啊，10CEVO大雪櫃3門嘅大雪櫃啦。呢度咧廚房咧其實好多空間俾你運用，已經做晒好多收納空間，做咗輕食嘅嘉麟黎嘅主具啊。而我哋攝影師身後旁咧有一個爆炒嘅位置，屬於中廚嘅位置，你都可以喺度大展身手啊！好，入到嚟咧，我哋咁睇其中一間套房先啦。咁其中呢間套房咧都係望住前邊我哋嘅維港海景嘅。咁呢度都係用緊山邊落床嘅。好，我哋睇埋其中一間套房，咁啊呢度咧其實係一個特大嘅主人房嚟嘅。入到嚟啦，見到一個書台啦，已經做咗喺度噶啦，仲有一個工作台面啦。咁呢度咧一個兩邊到頂嘅大衣櫃，其實可以放女士或者男士更多嘅衫啊、手袋啊等等等等。好，入到嚟真正嘅睡眠區啦。咁啊，如果嗰邊都唔夠嘅，呢度咧做咗一排嘅大衣櫃。而主人套房個浴室咧，咁啊做咗雙洗手盆設計啦，鵝蛋型浴缸嘅，咁啊望翻去山景啊，都係乾濕分離嘅。好，我哋入嚟睇埋個主人房嘅區域啦，咁佢分咗兩邊嘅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兩公婆啦，照顧完小朋友，向兩公婆休息下，傾下心事，或者睇下電視，輕鬆下，絕對好開心嘅。咁啊呢邊咧做咗3邊落床傾 size 啦，都係望到咁靚嘅黃昏海景。好，大家睇完咁大咁靚嘅單位啦，
如果各位寶寶有興趣嘅，私信話俾我聽啊！記得點讚、關注啊、留言啊，多謝，拜拜。